我係你嘅人生梳理師 Miss Jane。回顧係為咗未來嘅路。關於放下，我覺得最難嘅係知道要放下啲乜嘢。回顧前世嘅目的係要揾到前世遺留落嚟嗰啲我哋唔再需要嘅嘢，嗰啲嘢已經變成咗負擔，我哋要將呢一啲負擔放低，咁樣我哋先至能夠昂首前進。要揾到放下啲乜嘢，之所以咁困難，係因為前世嘅回憶並唔係整段短片咁樣遺留落嚟嘅。前一生死亡嘅時候，並沒有帶走全部嘅回憶，我哋淨係帶走咗回憶嘅果實。如果你認唔出嗰個沉重嘅背囊裏面邊一個果實係前世唔小心遺留落嚟嘅呢？咁你又點會知道要放下啲咩呢？無論你用前世回溯又好，用人生梳理科學裏面完全帶住意識嘅方法嚟到尋找前世回憶又好，最重要嘅係認出因為呢一段回憶而遺留落嚟嘅果實，嗰個已經發臭嘅果實，嗰個果實可能係唔知點解唔夠膽下決定，唔知點解我唔能夠信任其他人，唔知點解我對女性發脾氣特別恐懼，唔知點解我就係唔可以不被看見有呢一種嘅執着，仲有好多好多嘅唔知點解。尋找嗰啲前世遺留落嚟已經發臭嘅果實，將佢放下，你嘅人生就會即刻變得更美好啦。嚟啦，話畀我知你嘅人生故事。我係你嘅人生梳理師 Miss Jane， 我要開啟你嘅靈性發展之旅。預約你嘅人生梳理諮詢 inner.development@outlook.com。